TV 牆咧，其實都會分咗幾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咧就係呢一個圓弧嘅條子啦，呢個都係一個素色嘅奶油色嘅效果嚟嘅。然之後再追過嚟呢一個啦，卡扣式有個籮坑嘅條子，之後咧再會嚟到呢一度有唔同嘅層板嘅結構，都係擺到好多唔同嘅物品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咧，客人想做到嘅效果就係唔想咁 bulky 啊，因為其實基本上如果你做一啲 TV 櫃，你唔一定淨係做 display 櫃嘅，唔一定要做個高櫃嘅。原來你可以咁樣咧做個層板，跟住我哋將個層板咧入榫咁樣卡扣式扣入去，咁就搞掂㗎啦。然之後你見到成個效果嚟講咧，呢一度都會做翻一個咧，就係配合翻隔離獅字櫃有一個好靚嘅一個蝦肉式嘅一個雲石紋嘅效果啦。咁地下點解做晒保護咧？而家我哋可以揭曉啦，因為咧我哋而家望晒成個天花嘅狀態咧，其實我哋油漆團隊師傅都仲係做緊個 finishing 嘅。你見到成個天花嘅一個燈槽咧，都係做晒成個廳嘅。你見到就會做晒成個弧位咯。咁所以變相咧呢一個位置就會好光猛啊。因為其實而家本身呢個單位咧算係比較咧唔算太多陽光曬到入嚟嘅，所以而家做咗燈槽之後咧，就算喺日頭嚟講都係好光猛。